阿玲同喺度嘅。三號唔打呢個啦，唔打。要勁啲啊！俾翻你哋啊！我哋等拉佢少少，唔好意思，3號唔該。3個中間人影住，幾多個錢啊？幾多鐘錢？深隊喎，可以睇新錢啊！唔去睇深隊嘅人，阿肥狗影咗，爭 Jam 未影，遲下補翻。睇下佢打邊隊新隊。咩啊？我哋講清楚咩嘅？講清楚咩啊？真係個班嚟啦。佢吹下水咁樣，吹兩句啊！正攻，30攻2入，都係入機場。要加人嚟。太冇。阿頭幫你。都貴起㗎，你講邊日先？幾錢咯？你已經平㗎咯，唔係，翻大陸冇呢個學生價。你上水出轉啫嘛。哇！係平啲嘅，上水出遠啲。係喎，5蚊跟住，哇！你有道理喎，跟住咁樣收我5蚊，跟住再咁樣，我上水轉翻嚟鑽石山應該都係收我9蚊。啊！依家收我30 X 蚊，30 X 蚊你都？喂，我羅湖啊嘛，好耐冇翻過，真係唔知嗰嘢。好貴啊！如果因為搭巴士即係搭巴士落紅磡上去都可以700即係奢侈嚟，依家真係咩都貴，都係貴。翻大陸做咩啊？等陣先，慢慢先。
學生都37個一，成人都37個一。啊，紅磡啫喎，7號3分，跟住7號防反。咁貴㗎而家？係啊，我都知道我對上翻一次係20幾蚊嘅事。唔見㗎啦，依家真係食鹽都唔知米貴啊！真係咁我食飯都唔知米貴啊！咁好真係，阿倫先知拉屎喎。主要係我冇跨線喎，重點係你話如果鑽石山收我呢個價，又話差唔多嘅。剛剛鑽石山都夠貴個幾咯。整錯。黑色對犯3次，11號2犯，接沙拉嘅入場，每人一賣。你受傷用咁都打，唔打得落。黑色對犯4次，88號1犯。哇，好靚啊！30公。7兩。30公。加2分冇啊，跟住7號公板加2分都係冇，跟住88防板。有冇連續好多場起碼和咗佢先？係喎。好似我運動員死記喎。我講今個禮拜人嚟緊嗰場啱啱嚟，88分。然後7號公板。咩雲高爾死記啊？呢場7號板，一輸即炒。真㗎？新聞咁講咯。佢冇話教到季尾自動離隊嘅。佢唔會自動離隊啦。學嘢我覺得加俾人炒仲好喎，廿幾抄。40秒。依家佢俾人炒好啲，一自用離隊根本就有佢拋，話自己退休啦。跟住99兩分冇啊，24攻2入。
23秒。8秒，8號，跟住99球。